Hello，又係夢夢啊！各位又係我卡比獸，喂，卡比獸，中年好聲音4助力賽，哇，好睇啊！好睇啊！係啊，係睇緊世界盃，所以冇乜精神睇。係啊，係今晚都要睇世界盃啊！所以快最錄完就睇啊！喂，助力賽咧，哇，大家最中意啊，夠豐富又人才鼎盛，年年都係咯，好多驚喜嘅。係啊，因為成日都覺得咧，每屆都覺得。即係今屆好似勁過上屆，今屆好過上屆啊！咁但係佢哋助力賽聽落，但係當佢翻嚟嘅時候，我又覺得又好似唔係呢樣嘢，又好似大家差唔多，又係咯。尤其是黃博嗰啲咁樣翻到嚟，哇咁犀利嘅，係好掛住佢哋嘅聲音喎，都係勁嘅。即係你感覺哇，好似今屆勁啲，勁過上一屆啊咁樣。但係一聽翻嚟啲助力賽啊，又唔係嗰回事，係啊，覺得上屆原來都勁㗎喎，係勁啊，係啊，好啊。咁首先咧，第一個參賽者啊。個組合咧就係金海同埋郁培就85分，哇！金海一出咧，好多人都話將郁培比下去。係啊，即係歌唔係好啱啊郁培。哦，我覺得金海唱得好。金海佢你見到佢唱呢隻歌咧，佢嗰啲聲咧用得有感情啲嘅，就啲起伏靚啲啊。郁培好似鏡住。係啊。尤其是啲高音好似怪怪地，唔知點解係啊。其實就算佢 verse 咧唔係高音咧，你都覺得唔知係種戰戰兢兢嘅感覺，覺唔覺啊？係啊。但係其實個聲係靚嘅喎。靚㗎，係啊，個聲真係唔知點解。唔係阿郁培唔係好識同人哋夾，但係金海就真係好係帶住佢咯，不停咁帶住。金海好流暢啊！好流暢咁帶住，同埋阿金海唱嗰啲句咧，每句都靚得嚟，係有上落咁樣。郁培好硬骨，係啊，硬骨，好似每個字都同一個 level 咯，又係同以前一樣咯。咁我都唔知叫唔叫助力啊！即係如果你咁樣，係啊，咁啊帶住佢，咁但係你又覺得好似 KO 咗郁培點解好似又唔係好令到佢發揮到佢嘅小宇宙？係啊，即係呢啲助力都好老尷，係咯。咁但係佢好難一時三刻令到佢。係啊，咁樣可能就真係即係佢唔係一個好識同人夾嘅人咯。我諗佢你講金海，唔係我講我個郁培，郁培可能自己唱就會好啲嘅。佢同人夾咧，一係你又俾晒佢，咁如果你又要分佢咧，佢又好似唔知鏡住咁樣。係啊，係點解冇乜交流，硬係戰戰兢兢咁咧？係咯，同埋有時間唔中都有啲覺得唔係好穩咁樣，係啊，好少咯，好輕微。可能隻歌真係唔係好啱啊，郁培。係啊，反而阿金海就即係駕馭得好自然，即係好自然。係，但係我覺得阿郁培第二段就好翻少少嘅，好過第一段啲咁樣嘅。係啊，佢間唔中有啲咁樣，係啦，佢間唔中有啲句子你又覺得都 OK 啊，又唔係話真係好差，係啦。但係變咗咧，同埋阿金海就真係唔算。即係唔算就好用力咁搶佢好多位，同埋佢哋分段分得幾好嘅，即係起碼有來有往。我好怕一啲咧，啲合唱歌咧又冇乜點分啊，即係又你搶我搶你，我又好怕呢啲。即係我成日覺得咧，你助力賽你都話得助力賽咁啊，你梗係唔好喧賓奪主啊，留翻俾個抽啱賽者唱翻多少少，咁就會好啲啦。咁但係冇辦法啦，即係郁培自己有少少局限。係啊，佢唱廣東歌唔係好強項。係啊。咁所以就唱到，但係金海都唔係強項，我想講。唔係喎，金海唱得好好喎。咁咪係咯，金海本身啊，你預佢唔係強項嘅歌，你都唱得好過郁培本身。喂，廣東話咁樣。冇得咁嘅，金海唱功本身好佢好多。咁但係金海本身廣東話真係進步咗好多。哦。即係本身普通話先係強項。係啊，即係你本身廣東話唔係金海，即係主要唱歌好嘅語言啊嘛。即係佢都感覺啊，點解佢都好似啲重字嗰啲用發音感情啲好少少。哦。係啊，可能真係同啲司機鬧交流，即係講嘢講得多，好煩。係啊，可能咁樣講講，得我收信啲你啦，係啊，嗰5毫紙唔收你啦。係啊，平時嗰5毫紙都收埋你嘅。揾的士司機傾偈咁得意嘅又會。係啊，好重要呢樣嘢。係咯，咁冇辦法，咁郁培要加油啊！郁培真係要加油啊！真係要加把勁，有啲問水啊！冇事嘅，夠靚仔係嘛？冇事嘅，都唔係佢最對分。你咁樣一個一個咁摟，唔會摟到佢住啊！未住，好啦，咁咧第二個哇激讚！李佳老師同埋阿雲妮啊，92分再度孤獨，哇！舒威俾20分喎，20分係啊，20分一定係有 fans 分啦。喂，其實阿孫耀威咁咩嘅咁謙卑嘅，話自己係 fans。喂，佢都老前輩啦，老實講。喂，老前輩唔可以做 fans 嘅咩？係啊。哇，佢嘅資歷
佢嘅資歷都唔係 fans 咁簡單啦，都好深嘅，係咯，資歷都好深咯。咁都可以中意聽人唱，我中意聽人唱歌冇乜分界限嘅。係嘛？係啊，你都可以好欣賞某啲歌手，好年青嗰啲都好值得欣賞。唔係，我覺得咧，首先李佳老師同埋阿雲妮咧好夾，即係佢兩個都差唔多 style，你覺得？我反而覺得即係呢隻歌佢哋有各自嘅女人味。係啊，尤其是阿李佳咧，佢唱咧再好似狂野少少咁樣。我都想講，其實譬如 Love Is Over 呢句嘢咧，其實你覺得雲妮已經唱得好好啦，但係輪到李佳唱時候咧，又覺得仲好喎，係啦，有另一個味道。係啊，咁互相輝映。最重要係李佳好。即係我覺得佢有一樣嘢好好嘅，即係佢知道個助力賽點玩，我讓個思維俾你。係咁啊梗係啦。呢樣嘢好，唔係呢樣嘢好重要，即係始終佢都係參賽者，即係贏輸係佢，你應該要俾翻佢，等佢可以 show off 啲。係啊。但係咧，因為其實第一段 chorus 咧係反而係李佳老師做主音，咁阿雲妮做和音嘅。咁但係其實你都冇覺得李佳特別搶風頭，因為阿雲妮啲和音好好聽，真係好好。係啦。咁同埋咧。我覺得佢兩個係個 level 好 balance 啊，所以冇必要邊個搶邊個。係啊，尤其是佢中間咧有一段咧，佢停一停，跟住阿雲妮咪立時都啦，即係嗰段一上嗰段咧，哇！嗰段真係做得好好，即係我覺得我成首歌即係都高分嘅，嗰段係令到嗰個分可以更高。嗰句真係整個高潮，真係畫龍點睛得好緊要。係啊，嗰句真係好重要。係啊，即係我覺得，即係比賽就係要咁樣，你一定有個段落一去，跟住俾個人去 show off solo，跟住李佳又爆到咁樣就最好嘅。好有韻味，好有韻味，即係好唱到嗰個感覺。唔係，我唔應該講冇嘢彈，我應該話唱方面咧係冇嘢彈，但係我自己有兩樣嘢我係麻麻地嘅。嗱，第一樣係咩咧？就係你見到李佳老師有句嘢佢講咧話，佢喺度講，其實我真係好掛住你嘅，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如果你呢啲獨白咧。不如最好就俾翻個主角講，即係我覺得李佳老師始終係配角嚟噶嘛，咁阿雲妮先至係嗰個主角，即係好掛住老公嗰個主角啊嘛，即係我覺得呢對白就俾翻主角講咯，我自己就覺得，即係呢個第一樣嘢。嗱，我唔知啊，即係個人偏好啦嚇。第二樣嘢我就唔係好 buy 咧，就係因為大家記唔記得佢中間係加咗普通話版，加咗幾句普通話版嘅。咁因為本身咧再度孤獨呢首歌咧，因為大家全世界都知㗎啦。咁因為阿欣妮姐姐咧，咁佢個丈夫就車禍咁就喪生啦，咁咧跟住就變咗再度孤獨呢個歌詞就好 match 佢呢個真實嘅故事啦。咁變咗當我聽嘅時候，咁我一定係代入咗呢個真實嘅故事度啦，因為佢丈夫係真係過世嘛。咁但係普通話版其實個歌詞有少少唔同，因為嗱，你見到佢歌詞係寫話你雖然你過去對我表示過真情，已許下個承諾，今生永不移，為何你一去冇音訊？而家你一去冇音訊咧？咁但係欣妮姐姐真實嘅故事係佢過身噶嘛，個丈夫。咁但係你普通話版係你一去冇音訊，咁你唔係冇音訊，係啦，你知佢過身佢唔係冇音訊啊嘛。咁所以其實有少少 conflict，即係有少少唔同咯個古仔。容易啲爆發咯，用普通話就。但係我就覺得，如果你逢係嗱，除非佢個賽制規定你一定要普通話加廣東話版，但我自己就覺得，如果你冇賽制嘅局限，而你個普通話版個歌詞係唔 match 嘅話咧，我就唔太 buy 咁樣去。其實我都覺得嗰段有啲奇怪，你又唔係廣東話唱得唔好。係啦，我都同你咁樣樣，係啦。試加嗰啲，因為開頭我見到有廣東話有普通話，因為佢即係個歌名隔咗段，即係證明你會唱普通話啦。咁我諗緊係唔係一個廣東話一個普通話，跟住喺度互相襯咧，跟住令到個故事立體啲。又唔係一齊唱廣東話，但係去到嗰突然間變普通話。咁我唯一就係覺得嗰段可能普通話可能俾人覺得有個唔同嘅嘢，係啦，容易啲。去做嗰個感情啦，咁但係你問我廣東話隻歌，大家都咁耳熟能詳，冇乜必要用普通話嘅。冇乜必要係啊，冇乜必要去加。不過即係蘇花整體嚟講，我哋嘅表演就音色就冇乜得彈嘅。係啊，嗰個味道都冇得彈。最重要係個味道，合唱最緊要就係有嗰個味道。係啊。所以冇得頂，高分啦。雲妮真係我都話㗎啦，幾時都話雲妮三甲之選。唔使啦，佢之前咧播嗰段嘢咧，佢哋啲女團跳舞咧，有一格咧就6格嘅，即係有一格咁多格嘅，零零舍舍有3個大格。係啦，咁已經係暗示咗啲嘢。即係你諗下後面製作組咧。
佢做剪呢啲嗰陣時，基本上可能啲比賽已經去到咁上下啦，即係可能已經唔單止俾咗一日啦，可能俾多一兩場咁樣噶啦，即係都知道邊啲可能擺大啲嘅。嗱，可能觀眾唔係好聽得明啦，因為頭先話説有個畫面咧，就佢哋分咗係啦，佢哋分咗一格格啲參賽者，咁咧上面有3格零零四四大格啲咧，邊3個咧？就係麥哲啦、雲尼啦同埋美琪。係啦。居然咧淑晴反而喺下面細格啲喎，係啦，咁啊卡比獸意思就話有啲玄機啦，係啦，咁即係話基本上咧應該因為麥哲同埋阿雲尼就我覺得冇乜大家冇乜懸念嘅，咁第3個女仔係邊個咧？國特製作組啊，好似咁，係咯，估唔到擺美琪頭啲喎，咁美琪係討好啲嘅，即係成個 package 討好啲，係有一啲即係女，我覺得係女觀眾比較中意美琪呢個。係㗎，男觀眾都中意呢啲即係下包棋呢啲咧，個性格大起大落啲咧，啲男女都拜拜。唔係，我話俾你聽，咁多年中年好聲音咧 ，TVB 講就話揾中年，其實你發覺咧，佢中意捧嗰啲全部都係望落去後生啲嘅。咁啊係，你睇翻 TVB 個網頁都係後生。我想揀個過50歲咧，連阿大強都離開埋。大強都冇簽啦。係啊，咁啊，你睇翻個網頁，你知道有邊啲簽咗啦，係啦，都係後生對多。係啊，佢係中意揀啲偶像派嘅，所以佢 TVB 嗰個 priority 會擺美琪前過淑晴。嗱，你都講啦。係啊。係啦，咁嗰格可能有啲玄機，大家睇下係唔係啦嚇。但係又好可惜咯，如果你話淑晴入唔到決賽，又真係好可惜。淑晴個唱功真係冇得頂。但係就可能唔係拉屎5強咯。唔知啊，唔知呢個。咁你冇啊？又有男有女，個個都要擺啲㗎啦。係啊，有男 fans 有女 fans，唔可以一味去晒裏邊嘅咩？好啊，哇！跟住好第3個呢個，哇！黃渤、景淳唱《人間》95分，激讚啊！呢個聽完之前有雲尼嗰組我都覺得勁，呢組我覺得係完美，係啊，真係超級完美。佢阿景淳把聲又靚得嚟，你要揾一個襯到佢嘅，真係非黃渤莫屬。係喎，黃渤不單止可以令到景淳嗰個聲升華，令到成件事簡直係美到不得了。我好少用聲去用美呢個字，即係用美嗰隻美係即係眼見㗎。哇！但係聽出嚟真係美啊，靚到不得了。我想講咧，黃渤嗰啲和音，哇！佢嗰啲呼咧，哇！佢因為第一段佢呼先，佢未和住嘅，哇！佢一呼咧，哇！成陣仙氣飄埋。係啊，因為開頭阿景淳仲話大家背對背，其實阿黃渤真係啱。係啊，師姐過嚟師姐。真係要望住佢咧，佢知道你邊啲位用氣用力，佢再和你，再幫你。跟住唔係最重要一點，我成日都講啦，你大家助力戰咧，你一隻歌大家合唱咧，即係你有起，佢又有起，大家互相去襯。係。咁佢哋喺隻歌入邊係完全做到嘅。係。即係就算你話去到雲尼之前嗰個咧，佢哋都係互相有唔同嘅味道。係。咁但係咧，阿景淳佢哋依個組合咧，阿黃渤依個組合咧，係我襯你，你襯你，大家融合咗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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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果你有睇《龍珠》咧，係融合咗啊！佢兩個融合咗啦，已經係啊！黃渤景淳有啊，佢哋有個招式咁融合兩個人黐埋一齊，一就勁好多嘅。即係個能力勁好多啊！即係加1大過2嘅。哇！同埋今晚聽黃渤唱咧，真係有種好掛住佢把聲嘅感覺。係啊，即係覺得哇，好掛住啊！佢翻嚟啦咁樣。好靚，好靚，真係冇得彈。係啊，嗱，其實咧呢一首歌咧，大家聽翻咧，黃渤唱主音嗰個部分咧，其實係多過景淳嘅。咁但係嗱，通常你一見到呢啲咧，你就會眼火爆啊嘛！喂，明明主角係景淳喎，咁黃渤唱主音唱多啲，阿景淳反而和多。但係今次佢哋呢個表演咧，你唔會覺得突兀咧？就係因為哇，我想講最後一段，景淳用個女聲高音去和啊黃渤咧，哇係好聽到黐咗線啊！係啊，佢唔係一般喎，哇！唔係啊，係好聽到傻咗，兩個都好聽。係啊，係啊，尤其是即係阿景淳個高音好高，跟住佢又突然之間景淳又拉翻低去和翻阿黃渤，佢係兩個都個音域係互相高低，你高時我啊低，你低時我又高，大家喺度互相喺度玩，哇！真係嗰個技巧，即係你大家有翻半斤八兩先有得做，係啊，唔係咁容易。同埋景淳個女聲真係好好聽，係啊，好好聽啊，真係，所以就我真係唔識點形容呢個組合真係唔識。呢個組合真係，呢個組合真係中年好聲音4咁耐嘅組合係最高質喎。
係嘛？咁耐以嚟嘅合唱最高質啦，真係最高質係今次。係啦，係啊，冇好難去超越啊！同埋最勁咧係最尾咧，阿景順咧佢用把女聲去唱咯，跟住我嗰下係哇，佢用女聲唱，跟住係咯，跟住哇，佢用女聲唱到咁高音㗎，真係毛管動。你覺得你又覺得哇，完全真係女仔聲咁樣喎。係啊，好犀利啊！好唔係啊，不嬲啊，景順都係咁樣噶啦，王菲嘛，一個香港王菲黃渤，一個大馬王菲嘅景順，係兩個王菲終於困到啦。係啊，係啊。不過咧，唯一就估唔到啊，孫耀威佢話佢自己都好謙卑，話自己 fans 嘅身份嚟聽啦，但係佢又話覺得佢哋如果多翻啲感情會好啲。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已經，我就感受到夠咯。係啊，我都覺得 OK，好高要求。係咯。其實已經好有感情咯，我覺得。偏心啊，雲嚟啊佢。哦，係。媽媽落咗 order，係啊，老婆同媽媽有啲助力，係啊。媽媽落咗 order。係啊，冇啊！呢隊 MVP 嘅。係咯，聽埋下一個都好難超越。唔係啊，反而覺得95分俾低咗。俾低咗啊！因為你呢個組合咁融合，你竟然5個評判都冇一個俾20分。肥媽話想俾20分，我比賽。係咯，比賽係咯。肥媽話想俾20分就比賽咗。咁係咪可以改翻啊？冇得改啊，係啊。係咪可以改翻？係啊，唔改啊，係買定離手冇得改。嗱，老實講啊，我覺得咧呢個組合咧分鐘係冠軍同冠軍嘅組合嚟嘅。嗱，講定先啊，係啊，即係2個冠軍嘅組合嚟㗎，真係。我依家貼定先啦。景順係有機會啊，好勁啊，景順。係啊，所以好。跟住咧就下一組咁阿康同埋劉威煌咁啊唱 Soler 嘅失魂就86分，係啦。咁佢兩個實夾啦，兩個超級巨星已經熟到黐咗線啦，已經熟到不得了啊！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幾好喎，反而我係中意佢哋喎今晚，係啊，所以我86分我係有少少驚訝嘅，因為我係覺得佢哋係。我覺得佢哋幾夾啊，同埋佢夾，同埋我覺得有個 mood 喺度。我覺得呢個分數係差唔多。差唔多，因為我成日都話你呢啲話明助力戰咧，你一定係一係就好似阿李佳咁樣俾個 C 位阿雲嚟，即係等佢上啲。就唔一係咧，就你一段我一段，大家睇下互相輝映咁樣啦，美點雙輝咁樣。但係佢哋不停咁樣成段咧，不停咁喺度即係大家一齊唱，一齊唱。我太多一齊唱。全部一齊唱，咁你點算咧？你個評判喺度聽究竟你一齊唱，咁你都有大細㗎。佢哋有冇全部都係一齊嘅，個 level 一齊，所有嘢都一齊，有冇話你一句我一句，你一段我一段都冇嘅。咁你就變咗哇！咁我點俾分咧？我唔係俾你啊！我冇嚟俾威煌，我主要係俾阿康㗎。咁你變咗好老監啦。咁我就好難俾分，即係你做唔到1+1等於2嗰樣嘢。即係佢哋1+1仍然即係頂籠都係1.5咁樣，我就覺得冇去到2。因為大家一齊都係嗰段嘢，你又冇啲話我幫下你，我喺側邊又幫下你，你又上啦。咁我哋突然之間我又落啲，你又上啦，大家互相。佢哋冇呢樣嘢，大家一齊去唱，係個 mood 係到嘅。咁但係又對於比分嚟講就唔着數。你哋始終都係有翻啲強弱咁樣令到知道你都可以，因為其實你合唱歌啊嘛，我要睇你嘅能力，就係話你有冇做到和嗰樣嘢咧，和音做得好唔好啊？你點樣可以令到嗰隻歌嗰個層次感強啲？佢哋就一味就即係唱到嗰個 mood，但係個層次感就細咗啦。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86分係差唔多。係啊，因為周國峰老師就話佢哋好睇唔好聽就太拘謹啦。係咪真係冇嗰種？我覺得阿康我覺得阿威煌就 OK 嘅，威煌好過阿康啊。係啊，威煌好過阿康，係啊，威煌我個人感覺啦嚇，咁我聽眾嘅感覺我就覺得威煌 lead 住咗阿康嘅，咁阿康始終都係有啲拘謹，佢好用力去配合阿威煌，但係你見到啲走位各方面都係威煌帶住，咁你就會變咗覺得咁佢帶住我幾時，好似阿康就低咗啦，咁變咗覺得阿康拘謹咯，咁其實阿康係呢啲歌已經表現得好好。係啊，我唯一就係要彈嘅就真係我覺得佢哋分段分得唔好，即係冇乜起伏，即係冇乜 show off，有啲大家有啲 solo 位啊嘛，咁你要俾翻啲阿康嘅 solo 位冇咗，咁變咗你一味喺度大家同 level，你又唔係和佢，大家一齊喺度唱嗰樣嘢，始終比賽都係阿康，就冇咗嗰個係咯
冇咗個主客嗰個感覺咯。可能阿康始終都唔係話好強一啲 rock 啊 powerful 嘅，佢仲要即係仲要比阿威王呢住更加落更加出唔到，係啊。唉，咁但係不過係唔係個 mood 喺度嘅，咁你唔使擔心佢啦，擔心就諗緊佢入唔入到決賽啫。佢呢個分數都關冇事嘅。佢10強就冇問題嘅，但係佢到而家我都始終親生仔啊嘛，決賽係啊，簽咗新約嘅可能，問下佢再綁多20年咁樣咁又唔得，最多簽5年嘅啫，我諗，最多綁多5年啦，係啊 TVB 都唔會同你簽咁耐，係啊，係啊，咁啊下一組就大鑊啲啦，因為最低分就係龍庭同埋可南瀟灑就一回，咁啊83分。呢個組合咧，我見到龍庭我都驚驚地。因為龍庭咧，你見到佢上一季咧，佢都唔係好識得夾人。哎呀，點解你同啲觀眾講呢一樣嘅？龍庭上一季都係夾嗰個都死㗎。係啊，個個都話佢本身助力黑腳嚟，助力黑腳嚟嘅，佢唔係好助力嘅。呢隻歌又係嗰樣嘢啦，即係阿龍庭始終都係佢太多，因為佢好自己啊，佢好自己，好自我。阿龍庭好適合自己一個唱咁樣，你擺佢落去，你都其實抽到佢都唔知係個好事定壞事。佢都幾黑腳，因為阿龍庭咧，佢唱歌好自我，我係嗰個 mood，我係嗰樣嘢，我又唔係好和你噶啦。佢呢隻嗱，但係佢好進步咗嘅。係啦，呢隻歌進步咗係和你嘅。因為之前助力賽咧，龍庭係冇乜和音嘅。和係啦，係已經和咗，可能俾人鬧。我第一次聽到佢依然佢和。係啊，佢和，但係佢和到咁高，搞到可南又要高，咁你就變咗好老夾。但係佢見得埋啦，認真講句，阿龍庭唱歌係靚嘅，和係麻麻嘅。係啊，你見到啲和嗰啲歌啊咁鬼高嘅。因為你和你和人咧，你應該有種同人哋 blend 埋嗰把聲嘅感覺。佢就冇，佢和仍然係，佢和係夾硬和，即係我和俾你啦，和啦咁樣。同阿黃渤嗰啲聽落去，哇！喺黃渤真係襯住你把聲去，佢望住你個口咁樣去和你，佢又唔會搶你。係啊，唔係阿龍庭就，我高 key 啦，我和咗噶啦，係啊，你自己努力啦咁樣。莫水有一樣嘢咧係評判冇講，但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因為咧有一段佢哋跳完一輪舞啦，咁啊入孔春有一個人處處有錢上，咁啊可南唱咧。咁阿龍庭喺隔離就喺度鬼叫咁樣，我唔知但係好高音咁樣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段鬼叫嘅嗰段鬼叫係啊，我記得啦。呢段鬼叫我真係呢段就係我所講嘅咯。我和你㗎啦，咩事啊？我和你㗎啦。但係冇評判話佢嘅喎，咁可能評判唔好意思話師姐啦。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呢段鬼叫嗰個都係可南啊。我和你啊，你接唔到係你嘅事啦，係啊。即係同你打羽毛球一樣咧，我係打咗個波俾你，你接唔到係你嘅事。嗰段真係好恐怖。嗰個真係難啊！我都唔知和你係好咗幫你定唔幫你。係啊，龍庭就係咁樣，你都好尷尬。但係佢又 OK 冇問題。但係可南自己老實講句啦，我唔講龍庭嗰邊啦，可南自己嗰邊。喂，係點啊？龍庭跳舞都唔叻㗎啦。喂，大佬可南，你見到嗰 part 舞？喂，你可南你跳舞冇理由差過龍庭。佢冇力，佢嗰啲力仲冇，佢仲冇龍庭咁個感覺個颱風咁好啊！真係㗎！你睇翻係啊，可南自己個颱風都俾阿龍庭帶壞咗，佢仲差過龍庭。帶壞咗，我覺得龍庭跳仲OK 啦，龍庭你預咗係咁樣，佢唔好跳啊。係啊，佢叫揚下手咁樣俾咗你啊。可南明明係你覺得佢跳到㗎。係啊，佢又俾點知仲衰啊？點解力冇性嘅？咁你，我又覺得一拍埋去咧，阿龍庭仲好少少喎。係啊，即係你冇理由。可南個樣似啲應該跳得㗎喎。係啊，但係你咪係咯。喂，大佬明明個比賽嗰個係你。係咯。係啊，和你接唔到就算啦，去打出界咁，你冇理由夾硬接㗎。咁你唔接就算啦。喂，大佬啊，你強項嚟㗎嘛？你跳舞你又後生過佢，你冇理由搞成咁樣嘅。咁佢又冇話過佢強項係跳舞。咁你不過唔知點解個感覺就覺得佢冇理由咁差嘅。冇理由啊！我即係。不如不跳啦，即係嗰個感覺。係啊，喂，你可南唔係咁樣啊！你完全嗰個即係嗰個人哋都話你性感咯，女神嗰個味道，你俾翻啲出嚟啊！唔得，佢兩個跳得有啲搞笑。跟住咧，佢哋開頭咧咪喺度披住個斗篷咧，跟住俾啲觀眾笑話好似披衣戴孝咁樣，係咪好衰？人哋係劇本設計嚟嘅，有其實我覺得都有啲 feel 嘅，又唔係咁差嘅，有啲心思嘅。入邊如果你係唔係脫，你着少啲。黐線嘅你，唔係你嗰件衫咁樣，係啊，咁樣你
不如不脫又係，一個就不如不脫，不如不脫，係啊，哦就係咁樣咯，係咯，即係為脫而脫咯，係啊，咁你嗰個位係啊，佢兩個真係跳得好好笑，真係。咁唔係，不過我覺得啊，可南今日咧比起之前咧，好似但係佢唱得好，佢唱得又 OK 嘅，呢隻歌啱佢唱。係啦，係未至於話好唔穩係。我純粹係覺得佢個人冇乜自信，冇乜交流咯。跳又明明係你應該要更加搶過龍庭啊嘛。係啊，你點可以咁樣就住？佢咧嗱，首先係唱錯歌詞啦，肥媽講啦，上司擺頭咁，我哋嗰個都好扣分嘅。嗰個嘅扣分啦，由細聽到大啦呢首歌，係人都咪咯。係人都唔會唱錯。我卡拉 OK 冇唱過，我都知道佢唱錯。因為聽得太多啦，實在。個字幕又就佢喎，係我唔就佢，括住交叉，跟住寫翻隔離，好似塗改液咁樣改翻錯。係啊，喂，你唔好以為教壞下一個，以為真係咁唱。係啊，都唔係嗰個唱。人哋嗰兩個字好緊要啊，大佬。唔係啊，但係咧，同埋有一句咧，嗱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啊？你用真情還是傷嗰個咧，嗰句最高嗰句咧，佢次次都係俾龍庭唱。係啊。嗱，其實咧我就覺得有少少樣衰嘅。嗱，因為你問我，如果嗰一首歌最高音、最高潮嗰位你唱唔到，而你要俾你個 partner 唱咧，咁如果嗰首歌係咁咧，我就會唔揀呢首歌啦。係啊，因為我覺得咁樣有啲核突咧，就係好似啊，你唱唔掂，係全世界觀眾都知，你唱唔掂，掉俾龍庭唱，係啦，咁你咪俾下去咯。係咯，係咪？即係首歌唔啱你唱咯，即係唔啱佢唱，就咗龍庭就佢。係啦，你應該揀一首完全自己範圍內 handle 到嘅。等下龍庭和你，襯你啊嘛。最慘係咧，龍庭其實唱呢句唱得幾好喎。係啊，係啊，咁咪係咯，咪我講嘅咯。龍庭佢做咗自己，我理你都傻咁樣。係啊。算啦，龍庭，出年抽到你都唔係一個好事。唔係啊，可能好難見到佢先，死啊大鑊啦咁樣。其實佢開嗰下，即係好似啲人話是非咁樣，一開哇煙屎，一開煙屎，一開4嚟嘅啫，咁啊出事啊！係啊，睇到個角，原來係龍庭。以為煙屎，不過佢冇得揀啦，人哋揀佢啊嘛。係啊。係啊，真係好笑啊！呢個算啦，係可能你都係你唔係你真係咧，可能都差唔多走啊！係啊，可能唔到真係唔知冇乜信心。唔係，但係公道啲講句，我覺得今日隻歌 OK 嘅，又唔算真係唱得好差嘅，唔差嘅，係啊。佢始終假假地都係歌星，係兩個真係冇乜火花，真係冇乜火花。咪有啲搞笑啦，兩個都係就係都係嚟自己做自己。係啊，唉，下一個嘉星顏志恒唱阿牛咁啊，89分。喂，嘉星今日好啊！係啊，佢唱完我同阿卡比獸講，我話嘉星今日唱得好過顏志恒。係啊，但係喂顏志恒，我又覺得佢呢隻歌又幫到手嘅顏志恒。係啊，真係幫到手嘅。點幫到手法咧？講嚟聽下。即係佢即係起碼佢嗱，一來阿顏志恒，你諗住佢唱嘅歌，其實佢又唱到顏志恒咧，佢唱好多歌咧，都到嘅其實。係你覺得個 mood 到嘅係啊，隻歌都啱佢，佢可以幫到阿嘉星更加上，咁佢又唔會太搶阿嘉星。係啊，咁同埋咧，我想象中冇咁搶阿嘉星。同埋佢雖然冇乜點和啦，咁但係咧佢最重要嗰啲其實都俾阿嘉星去嘅。係啊，係開頭有一段佢自己去咗先啫，咁佢好似好長嗰一兩嘴咁，佢自己去咗先。佢哋兩個咧唔算多喎，但係你覺得佢兩個係夾到唱嗰個感覺，係夾到嗰個感覺，呢樣嘢係幾好嘅。係啊，尤其是阿牛呢隻歌咧，其實阿牛呢隻歌咧好鬼蝦人唱。哦，因為其實我都係陳奕迅 fans 嚟噶嘛，咁我隻歌都唱下，唱唔到唱下。呢阿牛隻歌咧，哇好鬼嘥氣，佢不停咁用力，不停咁用力，不停咁用力，不停咁用力。喂，難得佢兩個咧，啲用力啲位咧係好到嘅。係啦，我正想講嗱，你講埋呢個先。中間有一個咧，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佢有個好情人仍然未抱嘅咧，佢兩個個手勢係一齊揼揼揼揼揼。係啊，跟住你見到哇，好夾兩個呢個位。係啊，即係大家真係唱呢隻歌咧，真係爭少少都好索氣。大家翻去唱下知，呢隻歌好鬼索氣。因為佢用力嗰啲位咧係好大段，基本上因為佢嗰2/3都要用力嘅。哦。佢開頭可能淡啲，去到後邊咧一路上用力嘅。咁佢好容易咧就好似跑馬拉松咁樣，去到 last 嗰100-200米嗰兩個圈咧。你就開始真係落，咁但係佢哋兩個都做得好好，即係話可能佢哋兩個合唱啊，咁可能開頭中間有一啲咧，你俾啲我俾啲你，大家分咗，咁令到後邊咧大家一齊，佢哋後邊成段都一齊用力㗎啦，因為兩段一齊合唱嘅，咁啊令到兩個都覺得好冇大家互相搶，又大家做到個 mood 咯，呢樣就係我覺得點解佢會比周志康嗰隊好，因為我覺得佢哋開頭起碼要分一分。
你一啲我一啲，你一啲，去到後面一齊唱，你先至成隻歌帶動到嗰個層次感，即係先做到嗰個激昂嘅感覺。因為大家一齊唱一定個 level 高啲㗎啦，即係嗰個唱歌嗰個聲嗰啲 level，咁先帶到感覺。康嗰啲由頭都爆到尾，咁就冇咗嗰個 mood 啦。係啊，原來咁。咁好啦，係咯。同埋咧，我今日聽下嘉星唱咧，我覺得哇，嘉星終於翻嚟啦！因為咧之前我唔係冇走過去嘅話，邊有走過？邊有走過嘅？人哋上啱啱先攞完 MVP， 你又話人哋翻嚟，你翻嚟好耐啦。我講緊之前啲慢歌，同之前啲慢歌比，因為佢之前啲慢歌咧，佢成日病啊，變咗咧佢一入咧就聽到佢啲蒙蒙地嗰啲感冒聲。咁今日咧，哇，終於聽到把聲係清㗎啦，個音色終於正常啦。正常翻嚟。係啦，你見到佢終於呢樣就係顏志恒幫到佢地方。幫到佢嘅。如果佢再唔清啲啊，俾人哋冚㗎啦，大佬。係啊，顏志恒都喂，大佬都唔嘢少啊，大佬。我以為你話顏志恒煮嘢俾佢食，俾佢肺病好。係啊，顏志恒係幫佢咩嘅？即係幫佢個 level 去翻，唔好即係唔好太慘，因為要夾翻嗰個啊嘛，係啊。係啦，所以今日個音色終於正常，同埋嘉星咧都今日都唱得好穩，好好。係啊，同埋整體嗰度力都好好。係啊，同埋阿志恒冇特登搶佢咯。係啊，好多位都俾晒。但係我覺得係顏志恒開頭揦住個貼，跟住又掉。係啊，咪揾啲嘢搞下啦，大家都係咁樣噶啦。你 buy 唔 buy 咧？但係buy 唔 buy？我開頭都係諗佢咪唔識歌詞。喂，點解你同我諗一樣？跟住我心諗，佢冇住張貼，我心佢係咪喺度及歌詞？係啊，我又要及喎。你一係你唔好及，一係你係手動作，你隻眼又要有比氣。你眼你比氣，你俾嘉星啊嘛，你俾張貼，你做乜鬼咧？做乜阿志恒真係俾貼一樣？係啊。佢做乜鬼要望住張歌詞咧？係咯，佢有故事嘅。佢話嘉星咧就現場，顏志恒咧就過去，所以度咗啲鏡位咧就顏志恒咧係過去未喺個婚禮嗰度嘅，顏志恒做前段就望咗張貼，我收到貼啦。但係去嗰個咧係嘉星，但係兩個同一個人嚟嘅。嘉星有解釋到，呢樣有解釋翻俾觀眾聽，所以攞佢張貼係啱嘅。佢唔望嘉星都係啱嘅，但係咧佢飛嗰下係唔啱嘅，係啊，好奇怪。佢飛嗰下係好奇怪嘅，係啊。唔係啊，佢望嗰下都好奇怪，因為我係觀眾，我以為佢唔記得歌詞要望住啊。因為隻歌又唔應該飛貼嘅，你有去噶嘛？但係你飛咗張貼，阿嘉星點去咧？知唔明白？明白。咁你攞張貼去，喂，我係新娘嘅前度，我都要攞張貼去。喂，我係新娘前度，我有俾貼我噶。喂，你阿嘉星係前邊，你飛過一張貼，咁啊嘉星唔係阿顏志恒係代表過去啊嘛。我飛張貼，咁啊嘉星係現在，嘉星冇得去啊。我飛咗張貼俾你，係咪先？所以張貼係唔應該飛，應該放低。袋住咁樣。呢隻歌係講放下。不是講拋下，即係唔係嬲嘅，唔係嬲豬嘅，係冇嬲，佢嬲自己啊嘛，佢唔係嬲個新娘，佢嬲自己一隻牛唔爭氣啊嘛，係啊，係咯，太好笑。算啦，係呢啲我搞笑嘅嘢。同埋我想講咧，嘉星咧，因為阿周國峰老師話佢個慢牛有懶音，但係其實係啦，因為慢咧唔係後聲嚟嘅，因為我聽過翻啊，好似周國峰老師就誤會咗慢係後聲。差人除周國峰老師。係啊，喂，佢讀盲牛啊，佢讀即係。個眼盲咗個盲喎，唔啱喎。嗱，呢樣嘢我要同嘉星平反翻。盲牛呢個盲唔係後聲嚟嘅，大家可以查翻字典啦。所以咧，嘉星係啱嘅。唔係啊，撐嘉星。可能真係呢隻盲咗嘅牛，咁啊盲咗牛啊，係啊，係啊。No，好，唔緊要啦，係啊，我哋唔好撐住呢種。咁而家89分都唔錯啊，嗬，89分唔錯，係同埋幾好啊！我覺得嘉星唱慢歌咧翻嚟啦。即係起碼唔好俾人覺得淨係得跳唱啊嘛，你兩樣都掂喎，又靚仔。喂，嘉星跑出去話俾你聽，最近真係跑出啊，係啊。好，跟住咧下一組，哇呢個勁啊，呢個病都可以唱到咁啊，易偉同埋黃鄭俊仁咁就唱後知後覺啊，張惠妹嘅，咁啊93分。哇感冒都93分咁犀利，支氣管炎嗰個。感冒幫咗佢啊，頭嗰幾句。係。頭嗰幾句有啲感冒音咧。咁其實佢唔感冒都唱得好嘅，但係你感冒令到嗰個磁性咧更加磁，係啊，咁啊令到成件事又多少少，係啊，唔係不過我好欣賞阿易偉一樣嘢，即係佢好多音咧，你見到其實佢有少少破嘅，係啊，咁但係嗱，我唔會因為破而唔去。我覺得嗱，你唱呢啲現場咧，感覺大於一切。係啊，有時硬破都要去噶啦。係啊，即係唔好理
最緊要放膽去。阿易偉啊，從來上台咧都做到，即係佢真係屬於舞台雲啊！我哋叫做係啊，台灣嘅舞台雲，即係上次都唱到肯定咁樣噶嘛，即係你要有嗰個感覺。今次都有嗰個感覺。咁佢今次呢首高難度好多，係首高難度好多，係啊，難度高好多。partner 又好咧，係啊，哇！黃鄭俊仁真係一流。嗱，呢啲啊真係最佳助力，真係最佳助力。阿易偉我唔知係唔係啦，可能我心多啦，我又唔係好去睇電視，又唔係好個電視個聲唔係好靚，即係睇翻個電視啦。阿易偉有啲破嗰時咧，係佢個 partner 黃鄭俊仁咧就幫佢冚。係啊，因為有一個我歡容慈悲呢個悲爛聲就即刻冚落去。咁咪爛就唔係好覺啦，都爛嘅其實都覺，但係冚咗落去就你又覺得 O K，即係因為我和嘅，跟住就係我嗰下你和你，咁你爛我咪再大聲少少冚一冚你咯，咁啊令到你嗰句又唔係因為我冚你咧，咁變咗佢有機會收啊，咁啊變咗嗰個即係遮醜就好啲，係啊，佢兩個都做到，即係阿黃係啦，即係阿俊仁真係完全幫到佢，係啊，尤其是把聲靚啊，爭好遠啊，係啊，同埋佢兩個真係唔識點講啊，好夾啊！嗰啲台風啊，所有嘢啊都好夾。係啊，即係本如果冇黃渤嗰隊咧，呢隊都非常之好。係啊，咁係啊。但我想講黃鄭俊仁和佢啲和音又係好勁喎，即係完全好似句啲技巧都好高超咁。係啊。嗱，即係唯一有少少嘢想講咧。首先第一樣嘢我就想講咧，因為阿易偉把聲已經爛成咁啦，你見到佢仲用一啲好高音嘅和音，反而呢個位我有少少覺得你係咪應該啄咧？但係唔係啊，即係你驚冇咗個 mood。唔係啊，即係學阿孫耀威話齋。喂！我最緊要就係放膽去，因為呢隻歌咧，我唔去咧，就唔係隻歌，我不如唔唱呢啲高歌。我揀咗，我呢啲位一定要去。其實佢已經有用啲某一啲技巧，用一啲用聲嘅方法去令到佢自己把聲爛得嚟係。但係你都聽得出佢啲高音好吃力㗎嘛？你完全聽得出。佢係高音吃力，咁但係嗰啲位佢都真係要去，因為呢隻歌本身就係嗰啲位要中。係啊，佢去咁，但係其實你見到佢前段難，但係後面去都去到㗎。其實佢去到㗎，尤其是拉士嗰個嗌嗰個高咧。呢啲就係我講嘅現場感咯。你唔去就冇嗰樣嘢啦。有時可遇不可求，大佬你唔去就唔係嗰樣嘢㗎啦。唔去啊，不如唔好去啊，即係唔好揀呢啲歌。係啊，咁你既然我爛聲，我揀咗去我就去，寧願爛聲我都去。佢話齋都係4分鐘啫嘛，咪揀嚟咯。嗱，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我覺得佢哋已經好完美㗎啦。不過仲有一樣嘢就，因為我唔知道觀眾有咩感覺，因為佢哋第一段係比較慢啲㗎嘛，咁變咗慢啲，你個節奏其實係有少少難 catch 嘅。咁我有少少嫌佢哋咧，比起其他嘅參賽者咧，其實佢哋黃鄭俊仁和啊易偉嘅時候咧，你會覺得有啲字唔係同步啊，即係佢哋比其他參賽者係比較多呢一個問題。咁但係當然係因為佢哋第一段係比較放慢啲咧，你變個節奏咪難 catch 啲咯。係因為你其他歌可能係你個節奏係跟住個背景音樂係明顯啲嘅，咁但係佢呢個第一段因為佢放慢咁樣唱嘛，變咗佢和佢嘅時候咧，要個字兩個字要同步，可能個難度係高啲嘅。咁但係佢哋會比較多唔夠同步嘅情況咯。即係唯一呢個少少啫，我覺得少少缺陷啫，係啦。始終靚聲都係係啦，即係整體都已經係非常之好啦。你咪當大家有少少一定有少少偏差係呢個可以原諒。但係你有啲分嘢會好啲嘅。係啦，一齊冚晒有時就未必係好事。係啊。咁係啊，咁啊都好高質啦，完全都冇係啊，冇疑問啊，佢兩個嘅唱功。冇。唔係，所以嗰時黃鄭俊仁好奇怪嗰時，因為其實《中年好聲音3》咧，我就冇乜睇，我就睇得最少嘅3。唔係話集睇，但係逢親一睇親咧，睇親黃鄭俊仁咧就唔知點解一睇親佢呢啲評判咧又死都要話佢唔夠感情啊，又話佢你淨係得技巧啊嘛，跟住我集一睇親佢，喺度就咁都仲叫唔夠感情？一樣硬係要煮佢兩嘢。係咯。係啊，舊年都係佢。佢唱得咁好啊，硬係有啲嘢評佢。同我哋一樣咯，係咪都要揾啲嘢挑下骨頭啊？如果唔係冇人聽我哋，大佬。唔係喎，你問我，如果我評黃鄭俊仁嘅話，點？你仲可以點彈佢啫？係咪先？黃鄭俊仁根本就應該入決賽啦嗰陣。係咯。所以好奇怪嗰啲，聽唔明啊真係。即係大家各有喜好嘅，各有喜好啊，係啊。只能夠話藝術嘅嘢真係。不過我覺得即係如果。即係大家玩呢啲比賽咧，合唱咧，可以去下內地聽下嗰啲即係天賜的聲音啊嗰啲咧，佢哋好多合唱歌嘅比賽咧，人哋啲編曲編得幾好嘅。呢樣嘢我覺得即係啲參賽者可以參考下。
即係起碼我覺得即係佢哋通常咧都係你一句我一句，大家有啲互相輝映嗰啲方法咯。呢一啲就唔好入尾場。係啊，有一樣嘢咧，我頭先漏咗講咧，就我覺得今晚有個情況咧就係啦，譬如阿孫耀威咪有講翻可能有啲吹板嘅，即係一入去嘅時候，田地又有個田字，你已經見佢早咗，跟住個琴先出聲啦。咁佢一路唱嘅時候都有少少快過個琴嘅，間唔中有啲音。咁呢樣嘢咧，同樣地加聲咧，你見到加聲最尾嗰段唱一頭蠻牛。佢個一字咧又係快過琴聲嘅，我唔知點解今晚都有唔止一個參賽者有咁嘅情況，所以我係啦，我就唔係 get 到，唔係好 get 到佢哋唔夠時間夾啊，定係會唔會其實有少少方法係令到呢一啲唔夾嘅位唔好出現啊？因為其實我覺得咧係有啲難嘅，因為咧你合唱係難夾過自己唱，你自己唱你自己個 beat 喺曬自己度嘛，你又數人哋。唔係啊，而家係個琴聲同嗰個參賽者，所以就係話我要，因為我顧嘅嘢多咗，即係我又要顧我嘅 partner 啦，我又要顧隊 band 啦，即係有時係難夾咗。我就係覺得佢哋好似唔夠時間夾咁樣咯。咁好明顯啦。係咯，唔係咁我就覺得咁好明顯係唔夠時間夾啦。你會唔會考慮用第啲方案咧？變咗就唔使俾呢啲缺點俾觀眾聽到。我就覺得呢啲缺點其實就比賽本身應該要有嘅。係啊。本身就係唔完美係嘛？咩大佬？唔係啊，咁有時有呢啲嘢先有嗰個感覺噶嘛。係嘛？甩咗都冇得嚟過。如果我下下力球員咪去唱錢啦，係咪？係啊，跟翻原聲一樣。我就覺得可以做得好啲咯。總有啲好有唔好嘅。咁啊，俾足個8分你都搞唔掂。咁啊今晚都好好啊，好高質啊，好多好高質嘅表演。景順嗰啲真係要翻聽翻。即係今晚又要俾 MVP 景順啦。係啊，俾咗好多次啦。係咯，點解話我哋好偏心？話我哋個頻道係咪景順咁真係唱得好咁樣？係咯。真係冇得唔俾佢啊！冇得唔俾佢，真係冇得唔俾佢啊！真係都咁黃博始終上屆冠軍嚟嘅。哇！係啊，真係喎！哇！黃博真係識揀，可能黃博都接佢冠軍。真係景順都真係勁，係啊！黃博揀景順都好啱。諗過㗎，黃博知道邊個會冠軍。不過下一次我見到阿劉洋教白子睿，我都好期待。係喎。係啊，下一次啲組合好多都，我覺得係夾得幾好。唔知係邊個幫佢哋夾嘅咧？可能定係佢哋自己諗嘅咧，係咯。會唔會係製作組都有少少引導佢哋咧？即係話其實你同邊個把聲夾啲喎，不如你揀佢啦嗰啲咁樣嘛。係咯。哇，唔定都有喎，其實。係啊。有少少引導喎，可能都。都有啊。係啊係啊。子睿同劉洋好同一個 style 啊。好同一個 style，大家都係爆髮型。唔係啊，好期待佢哋兩個究竟點爆髮。係啊，佢兩個又係咯。一個成都，一個廣州。唔係因為好笑，劉洋個老婆又好笑噶。美東張西望嗰時咧，又係嗌劉洋嗌佢老婆，跟住佢話：你奸傻啊咁樣即係。做咩啊？咁佢老婆都係女漢子嚟嘅，係啊。佢兩啲老婆又差唔多 style 咁樣嗰啲。阿主要又好驚老婆咁樣咧。劉洋又係驚老婆。係啊，兩個都驚老婆咩？兩個都驚老婆。好鬼死好笑啊！真係。係有次我又見到阿劉洋又同佢老婆一齊，係啊，劉洋都跟住佢。哦，係咩？係啊，即係你撞到佢哋啊？喺度，係啊。係咩？即係劉洋跟實個老婆。係我老婆跟實佢及住佢㗎。唔係，你意思係劉洋跟住喺佢老婆後面，定係老婆一齊？但係我老婆主導啊，老婆好多時都幫啊。即係你知啊，劉洋喺香港都有啲 fans 㗎啦，劉洋喺隔離及住，唔係劉洋個老婆喺隔離及住。哦，即係及住，唔好俾啲女 fans，唔好俾女 fans 抽水咁樣。啊，行啦，即係唔好講咁耐，行啦，有啲催佢咁樣。係啊。係啊，好得意啊！真係。我仲行埋去講兩句，呢個我太太嚟咁樣。哦，係啊。得啦，係啊，呢啲私底下唔講。係啊，早嘢同你哋都係嘅，有時有幾句傾咁樣啦。哦，好啦，咁啊，大家如果覺得好睇嘅就咩啦嚇。咁啊，好聽就俾下 like 同埋咩。係啊。好聽都係聽翻阿景順。其實冇幾多集剩噶咯喎。係啊。即係因為而家都13強。到10強啊嘛，而家係嘛。即係我哋可以收皮噶喎，咁樣。都唔係嘅，好多嘢可以錄下嘅，揾啲嘢搞下咯。講下世界盃咯，大家會唔會好掛住我哋啊？如果冇聽我哋之後就，哎呀，冇咗夢夢同埋卡比數啊咁樣。冇嘥咁多數據啲人話。係俾 like 同埋點擊啦。係啊。好啦。總有嘢講下，冇嘢講下，求其揾啲嘢搞下啦。好，拜拜。下集再傾。拜拜。同 like 啦，拜拜。